Hello，大家好啊！我係 Angus 啊。咁咧我係 Future Salad 咧嘅創辦人之一啦。咁啊，Future Salad 咧其實係一間食品科技嘅補充品公司啦。咁我哋嘅產品咧其實就係利用呢個太空嘅食品科技啦，將一啲咧我哋成日見到嘅啲蔬果啊、即係蔬菜啊、水果咧變成一個粉嘅。咁但係咧我哋嘅技術咧可以將裡面嘅營養價值咧保留喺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水平啦。因為傳統嘅一啲 drying 嘅技術咧，佢哋會將一啲變粉之後啊，佢哋咧會將一啲營養成分咧就降到好低嘅，咁而我哋咧就係 which is 將呢啲營養價值咧保留得非常之好啦，而且個味道咧我哋又調整過啦，令到佢沖調飲起上嚟嘅時候咧個味道非常之好飲啦，似一個果汁咁樣咯。咁呢個纖維量咧，我哋飲一杯咧或者一包咧，其實有超過5碗沙律嘅一個營養價值啊，同埋一啲纖維喺度嘅。咁啊，主要就可以幫身體啊進行一個大掃除啊、排毒啊、幫助呢個腸道健康啊、幫助呢個免疫力啊、抗炎啊、甚至乎可以令到身體更加長壽咁樣咯。呢個品牌咧就2020年啦，5年前成立㗎啦已經。咁當時咧，其實我哋成個團隊咧都察覺到一個痛點啊，就係我哋城市人咧個生活咧都好急促、好忙啦，係咪？咁啊好多時候咧，我哋都食嘢嘅時候咧都忽略咗可能食一啲蔬菜啊。其實大家都知道咧，營養即係均衡飲食咧好健康啦。細細個都教我哋一定要食多啲菜啊，食多啲水果啊咁樣嘅。咁點解啊？因為裡面有好多營養成分咧，都係你身體唔可以缺少嘅特別係一個纖維素啦，令到你個腸道蠕動啦、健康啦。咁所以咧我哋嗰陣時咧就留意到，哇！原來即係我哋在職嘅人咧，要去買沙律啊，要去處理呢啲沙律啊、菜咧，其實都幾麻煩啊。嗰陣時候partner 一啲醫生啦，就將個技術咧就將一啲菜、啲水果啊、菜啊變成一個粉咯，方便大家可能喺屋企啊、公司咧沖調飲用。當然最緊要就係個味道要變成一個非常之好嘅味道啦，佢哋先可以堅持到每日都飲咁樣啦。所以我哋其實係想解決咧都市人怕麻煩啊，但係又想健康呢個矛盾咁樣咯。嗰陣時我哋就決定創立一個咁樣嘅品牌啦。咁除咗即係健康之外，我哋都留意到即係方便啊、時尚咧都好緊要嘅。咁所以我哋嘅客戶群咧集中可能係一啲在職嘅女性啊。我哋 Future Salad 其實就個理念都係想咧解決可能都市人想健康啦，但係又怕麻煩嘅呢個矛盾啦。希望可以帶多啲方便啊、時尚嘅價值俾佢哋咯。喂，嘅時候我都知道你之前品牌咧曾經搞過一個90日嘅減肥計劃嘅喎，呢個計劃係有咩作用㗎？邀請咗20位數人啦去參加啦，咁呢20位數人咧其實都係啲我哋所講嘅肥仔肥妹啦。我哋個計劃咧其實係想佢連續90日咧去飲用我哋嘅 Future Salad 啦，咁睇下個身體嘅變化啦，嘅狀態點樣嘅。咁所以當時我哋都夥拍咗一個國際級嘅一個 partner 啦，係一個醫療集團同埋一個保險公司啦。咁所以呢20個人咧喺呢90日裏面咧，其實佢哋喺第一日啦、第40日啦同埋第90日咧，我哋分別都有去做上佢哋診所咧做啲抽血驗身啊，同埋啲測量嘅。當然我哋都見到成個過程咧，就係佢哋唔單止即係喺呢過程裏面咧瘦咗個體重啊、瘦咗腰圍啊、BMI 啊、體脂等等啦。咁最緊要就係佢哋血管裏面咧一啲數值啊，例如啲血脂啊、一啲空腹血糖啊等等膽固醇嘅指數咧，其實全部都變靚咗。可能佢哋自己去做一啲節食啊，會餓到個身體冇氣冇力啊、疲黃骨瘦咧，個狀態爭好遠咯。呢個計劃咧，除咗冠軍咧，佢可以攞到我哋10萬蚊嘅獎金之外咧，最令到我哋覺得即係自豪啊、驕傲嘅地方咧，就係我哋真係幫到呢啲參加者啦，佢哋身體有個變化之餘咧，而且個健康亦都可以改善嘅。我最記得咧，有幾位參加者咧都喺之後同我哋反映翻啲感受啦。比如係因為我哋個計劃其實係喺咁啱搭正咧過年同埋聖誕節呢啲時間咧發生嘅。咁好多時候咧，佢哋有機會都真係要出去食大餐，忍唔住口噶嘛，係咪？咁我哋嘅產品咧其實都可以幫到佢有個飽肚感嘅，而即係令到佢克服一啲即係食完大餐之後即係驚即係變肥嘅一啲咁嘅心理咁樣咯。第二就係咧，最緊要就係始終90日唔係一個短日子啦。咁我哋個味道咧，佢哋覺得好關鍵嘅，係咪？日日都要飲喎，係咪？如果味道唔好飲嘅，其實功效幾強咧，都冇辦法可以堅持到落去咯。咁所以味道都係佢哋一個分享，覺得哇，好彩你啲Future Salad都幾好飲喎，所以我每日都可以去堅持落去咁樣咯。其實呢個90日嘅減肥計劃咧，我哋嗰陣時20位數人咧，佢係一個好似真人 show 咁樣㗎。
大家同一時間開始啦，大家同一時間去驗身啦、結束啦。咁中間咧，佢哋除咗話要爭奪嗰個冠軍之外咧，其實第2至4名咧，我哋都有啲獎金俾埋佢嘅。除咗第1名有10萬之外咧，第2名同第3名咧分別都有唔同嘅現金獎啦。咁當然仲有我哋嘅產品都會繼續持續贊助佢一段長時間啦，令到佢嘅健康咧唔會話停咗之後咧即刻就會打回原形咁樣咯。喂 Angus 啊，哇！你自己都好 fit 啦，咁你又有冇啲心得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可以保持一個健康嘅體型啊？咁其實我有5個 tips 咧可以送俾大家嘅。咁第一個 tips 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每日大家都會食嘢噶嘛，係咪？其實將自己食嘢嗰個順序咧，我哋少少改變咧，就可以帶嚟一啲好好嘅效果啦。咩意思咧？嗱，我哋通常咧，我哋可能食一餐嘅時候咧，先飲咗啲流質嘅嘢先啦，例如湯啊，或者飲杯水先啦，係嘛？打好個底，令到自己有少少飽肚感先啦。跟住咧，我哋最緊要咧係食咗啲蔬菜類嘅嘢先嘅，菜啊、纖維啊呢啲咁樣啦。之後咧就先到蛋白質，最後先到澱粉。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咧啱啱提過啦，就係先令到自己有個飽肚感，後面可以啲肉啊、啲飯啊可以唔使食咁多。第二咧就係咧令到身體嗰個血糖咧就唔會一下子咧飆升得咁緊要，令到自己咧嗰個胰島素分泌減少一個脂肪嘅合成啦，同埋令到最緊要唔好有個飯後瞌眼瞓嘅感覺咁樣咯。第二個小 tips 咧就係善用纖維嘅力量啦。大家都會過年啊、過節啊出去應酬啊，咁要食一大餐啦。咁我好強烈建議咧，大家咧可以先可能頭先提過我哋嘅產品咧 Future Salad 係一個纖維量嚟嘅一個纖維啦。攝取咗之後咧，令到自己有一個強烈嘅飽肚感啦。因為纖維嘅特性咧就係當你進入咗身體之後咧，佢會吸收水分，會膨脹啦，令到你會覺得一個飽肚飽滯感咁樣啦。咁你個餐咧間接咧就會食少啲啦，熱量都會吸收少啲咁樣啦。而且呢啲纖維咧喺個腸胃裏面咧都會變成一個啫喱嘅狀態啦。咁呢個都可以咧吸附你一啲可能係一啲脂肪啊或者糖分啊，令到佢吸收量少啲啦。加上咧佢會令到佢哋嗰個脂肪咧排出體外嘅速度咧變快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小 tips 啦。咁第3個 tips 咧，咁就係維持翻我哋自己一個肌肉量同埋肌力啦。咁呢個真係非常之緊要啊！即係好多人以為咧，哇，要去做健身係咪啊？做 gym 會唔會做到自己好大隻啊？睇落去仲大件啲啊？其實呢個係好大嘅錯誤㗎。我哋做嘅健身咧，唔需要話去到 gym 房嗰隻咧舉鐵嗰種嘅程度啦。其實每日咧少少嘅一啲彈力帶啊，或者自身體重嘅一啲訓練啦，令到自己嗰個肌肉量咧唔好跌啦。其實都已經好重要，因為肌肉量咧其實係我哋脂肪嘅一個燃燒器嚟㗎。咁尤其是呢一啲有足夠肌肉量嘅一啲人咧，咁佢無論係休息嘅時間啦、瞓覺嘅時間啦，肌肉咧其實個燃燒咧都會比脂肪咧更加多嘅。咁所以咧，點解有啲人咧好似食極都唔肥啊咁樣？其實佢有個原因，可能就係因為佢肌肉量足夠去燃燒翻一啲佢每日嘅基礎嘅熱量咁樣咯。第4個 tips 咧就係我相信大家都好簡單做到啦，就係每日行夠一個步數啦。咁我哋建議咧係一個6000至8000步嘅步數啦，每一日。其實個執行方式好簡單啫，每日可能翻工放工咧做一個站落車啊，行去個目的地啊，或者食完飯之後咧抽10至15分鐘咧喺附近行一行，係咪啊？每日去儲一個步數。咁點解咁緊要咧？因為呢個步數咧，除咗可以直接燃燒你嘅熱量之外咧，亦都係可以令到你身體嗰個咧壓力荷爾蒙嘅皮質醇咧降低嘅。因為壓力咧都會令到你咧身體咧會積聚嗰個脂肪喺個腹部嗰度嘅。而且咧研究都證實啊，每日行夠4000至7000步嘅話咧，其實對你成個心血管啊對你一個早死嘅風險咧都大大減低嘅。咁嚟到最後一個 tips 咧，就係翻去食嗰度啦。就係想提醒大家咧，記得一定要每日食夠足夠嘅蛋白質嘅含量啊。咁一般嚟講咧，成人咧，你將自己體重kg 咧乘翻1至1.2咧，呢個係一個最一個 basic 啦，最基本嘅一個攝取量啦。咁點解要咁做咧？蛋白質唔單止咧係補充翻你自己肌肉咧嗰個維持啦同埋生長啦。頭先提過肌肉都非常之緊要啦。而且咧，因為你身體裏面咧食蛋白質咧，其實佢消耗呢個蛋白質嘅時候咧，嗰個熱量咧都係好多㗎，所以千祈唔好以為話哇，我食啲肉肯定好肥啦，消耗唔到啦咁樣，其實唔係嘅，身體消耗呢啲咁嘅蛋白質咧，都需要一個熱量去提供㗎嘛。希望大家就可以健健康康瘦得健康咁樣啦。咁如果頭先提過話，我哋 Future Salad 嘅話咧，其實可以喺我哋嘅官方網站HKTV Mall 咧都買到嘅產品嘅。咁下次見啦，拜拜。